如果係你住喺東涌或者係喺香港機場翻工嘅朋友咧，今條片你可以仔細咁樣去睇落去。最低入手嘅銀碼咧，總價130萬就可以入手㗎啦。好少喺我呢個 channel 可以聽到話投資兩個字嘅。3萬嘅貨你可以租4000幾蚊。如果你接待朋友過生日啦，或者係叫啲朋友嚟呢度開 party 咁其實呢一度佢個生活模式同埋個生活場景咧，就會比較輕啲年輕化多啲。你休息又好啦，或者係你嚟嘅一個觀感，俾到你嘅舒適度咧，係非常之唔錯㗎。如果係攞嚟度假用，係完全足夠嘅。呢一個客廳亦都係相對通透一個景觀，比較唔錯嘅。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屬於喺邊位所以佢就可能望景觀，呢邊屬於東，呢邊屬於南，東南位邊個一個位置。咁其實你高層咧，呢個景觀望出去就非常之舒服嘅。手頭上唔想話即係揞咁多錢喺層樓上邊咧，又想即係自己輕鬆啲又想有屬於自己嘅空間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度亦都大家可以作為一個考慮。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大灣區防微 Eden 賴先生頻道嘅主持人 Eden。咁我哋今日咧嚟到咗我哋珠海嘅十字門中央商務區最後一塊地華發天匯咁我哋係正式加推咗噶啦。咁而家咧就企住喺1樓嘅一個 lobby 大堂呢個位置。因為有少少落雨咧，我哋就往入邊行啦。咁其實點解嚟到呢一個會同大家講翻呢個項目咧？咁首先佢係而家目前十字門係講到話最後一塊地total 一共咧就有1200套貨咁其實咧佢只有3棟樓。咁呢一個咧，佢入手嘅一個產品線咧，其實相對嚟講係比較輕嘅，即係比較輕資產嘅。點解會講到資產呢兩個字咧？咁其實你如果係買喺十字門嘅物業咧，佢係比較搶手，同埋咧喺後期一個出租嘅一個回報率咧係比較可觀嘅。出租嘅回報率基本上可以去到3.5。如果係你住喺東涌或者係喺香港機場翻工嘅朋友咧，今條片你可以仔細咁樣去睇落去。因為其實由東涌機場嚟到呢度大概嘅車程咧都係30零分鐘、40分鐘，你經過港珠澳大橋就過嚟㗎啦。咁其實你可以享受到嘅咧係大陸非常之便利化一個生活啦。譬如話我哋嘅樓下嘅一個商業街，有接近20萬方一個商業體，可以滿足你日常所有嘅飲飲食食、按摩美甲，同埋咧你去做 gym 你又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屋苑，有個自己嘅空間。咁你最低入手嘅銀碼咧19萬幾首期，1.5成19萬幾，總價130萬就可以入手㗎啦。咁我哋項目而家所在究竟係邊個位置同埋咩情況咧？我哋要移步一下，去到我哋嘅售樓部同大家做翻一個詳細嘅介紹。咁其實咧，我拍呢個開頭之前就已經將成條片已經拍完晒㗎啦，所以其實呢條片會比較長，我哋會分為幾個 part 去同大家去介紹啦。咁首先係開頭，點解會推薦呢一度？咁我哋陣間咧會同大家介紹翻佢個一個位置、十字門嘅一個城市面貌、商場配套，咁再嚟翻我哋天匯自身一個產品，然後咧再嚟翻我哋呢個位置睇翻我哋一個生活館有啲咩配套，然後咧第6點再去翻我哋一個示範單位，第7同大家講埋佢嘅價錢，第8就係大家記得預約我電話96961987，我哋陣間見。好啦，觀眾朋友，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又係非常之熟悉嘅位置。呢一個沙盤咧可以話係成珠海市最大嘅一個沙盤啦。我哋睇翻呢一個位置先啦。咁其實咧，我哋呢個就屬於我哋澳門嘅氹仔。你見到呢啲賭場啦、新濠我哋嘅銀號不過我哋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澳門嘅本島新葡京、澳門塔。咁你香港嘅朋友咧，港珠澳大橋喺呢度。港珠澳大橋喺呢度，咁我點嚟到我哋嘅項目咧？由港珠澳口岸開始，一直落去行我哋昌盛大橋出嚟咧，沿翻我哋嘅灣仔，呢度經過我哋嘅灣仔啦，然後再落嚟呢一度咧有我哋嘅灣仔口岸、十字門中學，又再往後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項目所在地啦。呢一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叫做十字門中央商務區啦。咁我哋會一直咧經翻呢一條灣仔碼頭喺呢度。我哋上一條片咧亦都有同大家講咗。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屬於灣仔一個收費市場啦，
老嘅一個生活區啦，以及我哋嘅灣仔碼頭、灣仔海鮮街，一直落嚟呢一個位置咧，就嚟到咗我哋一個叫做勤務新城。勤務新城有幾大咧？嗱，由呢度開始，勤務新城係1期、2期，然後3、4、5、6、7嚟到呢度。咁其實呢一度成個組團咧，呢度全部都係屬於勤務新城嘅啦。咁我哋對面有啲乜嘢咧？對面就係我哋呢一個叫做北大希望之星呢個學校嚟嘅，高中部私立嘅。咁呢一度咧就屬於我哋一個會展啦。呢棟樓相信大家一咪喺呢度住過啦，一咪喺呢度食過 buffet 啦。我哋瑞吉酒店以及我哋嘅喜來登仲有我哋嘅會展中心。咁對面咧，呢度就屬於我哋嘅橫琴金融島個位置呢度。呢一個係 IFC，呢個係我哋嘅瑞吉珠海中心。呢一個就係澳門塔，我哋講緊嘅十字門三件套咧，三江交匯之處就係呢個位置。咁其實通過航拍咧，我哋亦都可以睇到成個城市嘅一個面貌，佢係最新嘅可以話係屬於珠海對外嘅一個國際化一個名片啦。咁大家記住啦，我而家講呢啲咧就相對咧會比較好官方嘅譬如話澳門喺呢度，澳門咧澳門塔。咁其實點解一直喺度集中於講呢一個澳門塔咧？因為喺呢度西灣大橋到咗我哋每年嘅煙花節過年或者元宵，呢度就係會放煙花，所以到時咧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對岸睇煙花嘅。咁其實有條件嘅朋友咧，或者我哋唔擔心逼嘅話咧，可以去澳門睇。因為有時候經常吹個風咧，我哋望唔到個煙花咁呢個煙花景啦。咁呢一邊就係我哋一個寫字樓城市夜景。咁你再睇翻呢個組團，首先記住呢一個框咧係屬於我哋嘅勤務新城。咁我哋對面呢一個框咧，首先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嘅中海環宇天下。咁呢一度過嚟咧就係我哋嘅灣仔1號。灣仔1號咧同埋我哋嘅環宇天下咧，我哋喺之前成交亦都非常之多，我哋嘅啲香港朋友。咁中間隔嘅呢一個咧就係冇馬騮嘅一個馬騮洲山，係啦，呢個就係馬騮洲山。咁我哋講咗咁大一個空間嘅位置啦，咁而家我哋今日最主要要介紹嘅就係呢一個我哋華發勤務新城嘅一個全新嘅產品，叫做華發天匯。咁首先咧呢度唔係3棟樓，佢 total 一共係有5座樓嘅。呢度係我哋第1座，呢度係我哋第2座，呢度係我哋第3座。咁呢一座咧係我哋嘅寫字樓，呢一座咧係我哋嘅公寓。咁我哋啱啱都亦都飛咗我哋最成熟嘅一個航拍。呢一個位置係屬於我哋十字門嘅小學，已經開業咗嘅。唔係 sorry， 已經開學咗嘅，亦都係望住成個我哋嘅江景出嚟就係海景嚟㗎啦。咁其實如果係你住喺十字門呢一度咧，點解我視頻一開頭會同大家講，如果你喺東涌翻工或者係喺機場翻工啲朋友咧，你不妨可以考慮喺呢度。首先佢城市面貌咧係比較 city 嘅 modern 嘅，同埋喺呢一個三江交匯之處，左手邊係我哋嘅澳門，右手邊係我哋嘅金融島。佢喺呢度辦公嘅一個群體咧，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度都係寫字樓、寫字樓、寫字樓、寫字樓。佢係有一個需求，就係叫做租賃市場，同埋咧佢係有商業體喺呢度。呢度下邊呢度一條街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嘅華發商都。譬如話我哋嘅華發商都係2期，我哋對面會展呢度係屬於1期，即係而家目前我哋售樓部所在嘅位置，我哋喺呢度。呢個屬於1期、2期，包括我哋嘅3期，預計喺11亦都會繼續開業㗎啦。咁呢一度沿住呢一條商業咧，我哋係稱之為20萬方一個商業體，所以呢個體係非常之龐大嘅。OK， 咁發展商就係屬於我哋珠海華發嘅，交樓時間相對嚟講咧會遲少少，28年嘅9月份。我哋而家咧就重點嚟睇翻我哋呢一個天匯產品嘅一個細節位。咁喺早期咧，我哋嘅天聯產品大家可以參考翻個價錢，75方嘅價錢大概係170萬，但係我哋而家目前最少130萬就可以入手一套58方嘅單位啦，即係我哋講緊600尺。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成個天匯縮細嘅一個，即係放大咗嘅一個模板啦。咁我哋先插個航拍俾大家睇下先，同大家講翻。對面呢一度咧係屬於我哋嘅灣仔1號，主路係呢條南灣大道係屬於我哋嘅主路，包括我哋嘅公交車站啦。我哋要開嘅咧就係呢一個1座嘅產品，1座嘅產品咧係28樓高，即係總層高28層。咁你2座、3座呢度1、2、3呢3座係住宅嚟嘅。咁呢度咧係屬於我哋一個16層高嘅寫字樓，22層高嘅公寓。
我哋呢3棟樓咧係屬於可以明水、明火、明電嘅一個產品，即係佢唔屬於話公寓嚟嘅。OK， 我哋睇翻方向點睇咧？首先望住灣仔嘅呢邊咧，屬於我哋嘅南邊啦。咁我哋呢邊咧望住小學嘅咧，屬於我哋嘅東面。後邊呢度咧，自然而然係屬於我哋嘅北面。咁呢邊嘅景觀係最差嘅，就係西面，亦都冇 view 嘅。即係呢度就冇 view，價錢亦都最平嘅。OK， 我哋睇翻成個項目咧，佔地就2萬個方。講真，佢嘅密度相對會高少少。我哋睇翻佢喺下邊呢一度呢度全部一排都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商業體我哋嘅商場啦，即係我哋嘅1樓。咁我哋嘅2樓咧係會做埋我哋啲會所，譬如話我哋一啲健身室瑜伽室、桑拿啦、泳池啦，以及我哋比較多功能一個叫做飯會所。咁呢一度咧係只針對於我哋一啲業主嘅。咁其實如果係住喺呢度，大家會諗翻Eden 第1棟樓、第2棟樓、第3棟樓，咁呢一個寫字樓同公寓，佢會唔會連通咧？佢唔會連通嘅。我哋呢一度中間咧係有4部 lift 可以上嚟到我哋一個空中花園。咁成個空中花園我哋嘅建面係5700個方，即係我哋可以擁有嘅咧係譬如話我哋啲風雨連廊咧，佢會連到每一棟樓下。咁喺我哋每一棟樓下，亦都係有一個叫做飯會所嘅，即係我哋呢一種咧，佢係區別於我哋傳統嘅一個住宅。咁其實呢種產品係唔係好啱話上咗年紀或者係你想要好輕鬆嘅嗰種生活方式嘅。咁其實呢一種咧會比較 young 啲，或者係你買喺呢度投資即係好少喺我個片，即係我呢個channel 可以聽到話投資2個字嘅，即係呢一種細嘅一個產品咧。首先佢銀碼低，回報率咧相對比較高嘅，可以去到我哋銀行而家利率係3厘，佢呢度可以去到3.5，甚至如果你係自己做託管做得比較好，你可以交俾人去打理嘅話咧，裝修比較靚嘅話咧，可以做到4000幾即係1個月出租嘅話，3萬嘅貨你可以租4000幾蚊。OK， 好，我哋睇翻項目先。成個1棟、2棟、3棟，一共咧就1200幾套貨。咁我哋1棟咧有400套貨。同大家講翻我哋一個位置先。咁首先咧，我哋可以睇翻呢個圖。呢個圖咧，我哋到時都會擺上去。呢個圖咧有個呢一個 U 字形嘅。咁其實咧，你亦都係相對應翻對應翻呢一個沙盤嘅模型係啦，咁樣去對住嘅咁樣對住嘅。咁其實咧，我哋點樣睇2個大隻？呢個產品就好好理解啊！一共只有58方同85方。呢一條腿即係呢一個轉角位，呢一條腿咧係85方嘅05單位。呢一個咧12號單位係屬於我哋85方嘅。成棟樓咧只有48套48套我哋嘅85方嘅單位。咁其中中間前後全部都係58方嘅。咁如果係我哋按照最平嘅一個價錢嚟講咧，同大家報翻一個價錢單。我哋結尾咧亦都會同大家陣間去到售樓，即係我哋睇翻每個單位咧，亦都會同大家報翻最新嘅一個價錢。咁譬如我哋點樣去睇呢一個戶型咧？咁首先由呢度開始，呢度係第1個單位，呢個係第16個單位。成個小區咧係我哋可以理解為3梯8伙，或者係6梯16伙。佢中間1分為2嘅，但係中間冇斷，中間都係通嘅。我哋呢邊咧會有3部電梯上嚟，3部電梯上嚟呢8戶，呢邊會有3部電梯上嚟，另外8戶，所以咧係3梯8伙。其實好聽啲咧，你就可以講係3梯8伙。如果係實際啲咧，6梯16伙都係咁樣理解嘅。由呢度開始係呢個係第1個單位，2、3、4、5到呢個轉角位咧係5、6、7、8、9、10、11、12呢一個係轉角位。又再嚟到呢一度咧16、01同16咧。呢個單位係最平，可以做到125萬左右，130萬嘅。佢哋睇樓層啦，即係我哋最平嘅就係呢2個單位，因為呢2個單位其實咧，你望後邊係望到呢個樓同埋呢個寫字樓嘅，即係呢個單位，而且中間有個天井位。如果你想景觀最靚嘅咧，就係我哋呢邊，呢邊係成個係望住我哋嘅小學嘅，呢一度對住就係我哋嘅馬騮洲山，即係咁樣斜對住過嚟，就係屬於我哋嘅馬騮洲山嚟㗎啦。OK， 咁我哋嘅項目信息基本上我會以比較簡單、通俗、易明、易懂嘅一個方式介紹俾大家。咁我哋而家咧就重新去翻我哋嘅空中花園會所。咁
咁帶大家睇埋我哋實際而家一個現場會所配套有啲咩環境，然後咧再同大家上去我哋示範單位，最後同大家報翻我哋詳細一個價錢。Let's go！ 好啦，觀眾朋友，咁我哋而家咧已經上咗嚟我哋呢一個叫做3樓嘅空中花園。咁其實1樓咧係屬於我哋嘅商業街，2樓、3樓係屬於我哋嘅多功能生活館啦。OK， 亦都可以叫做我哋嘅會所啦。咁我哋同大家講翻我哋身處個位置先。我哋而家身處個位置喺呢一個中間嘅呢一個位置啊。然後陣間咧，我哋會穿過呢個連廊嚟到我哋嘅第一棟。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中間上嚟嘅位置，呢個中庭啊，呢度係我哋嘅小區大門口，可以咁理解咯。咁我哋先睇下呢度，呢度會有一個棋牌室以及我哋嘅私宴廳啊，一共有2000幾啊，比較大嘅一個私宴廳。當然都係收費制，提前預約，然後咧我哋會收啲唔係我收啊，即係發展商啦，可能會收啲我哋嘅垃圾清理費啊。或者你都可以請翻我哋啲廚師。咁其實呢個裝潢都幾好嘅，即係如果你接待朋友，特別小朋友啊過生日啦、長者過生日啦，或者係叫啲朋友嚟呢度開 party 啊，咁其實呢一度佢個生活模式同埋個生活場景咧就會比較 young 啲年輕化多啲。咁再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日卡夜酒，我嚟呢邊請呢個。日卡夜酒，顧名思義，日頭咖啡，晚黑可以飲啲酒。當然呢一度咧，亦都係屬於我哋業主自己先可以入嚟嘅。或者你帶個朋友。我哋再過嚟呢度就係以後我哋未來一個吧台啦，水吧就會喺呢度，亦都係收費制嘅。咁其實咧，我諗需要收費啲嘢先有價值，同埋咧免費嘅你係維持唔長嘅。我哋再出嚟咧，呢一個就係一個空中泳池。空中泳池以及咧。我哋陣間會行過去對面嗰一座咧，就係我哋嘅1座。呢一座就係1座。咁呢一個泳池咧，亦都係露天嘅一個泳池啦。水深大家都可以見到，我企過去都差唔多。呢個身高係還 OK 嘅。咁同大家講翻，我哋而家對住咧，呢一個係1座，你咁樣對住就對㗎啦。咁樣對住，我哋行出嚟少少，我哋對翻呢度。呢兩個單位咧，就對應呢一個角同埋呢個角啦。呢兩個係最平嘅，最平嘅價錢咧，即係而家我哋睇翻呢邊嘅最平一個價錢58咧，望我哋呢一邊嘅西面130萬總價。如果係望後邊嘅西北向130萬到140萬。如果係我哋望東面，即係望住正前方嘅嗰個景咧就相對比較靚。望住前面呢個景嘅話就係馬騮洲山以及我哋嘅灣仔1號，total嘅價錢東南係145萬左右。如果係望翻正東面十字門小學嘅話咧，就係145萬以及我哋嘅150萬區間。好，我哋繼續往前行。咁我哋呢一度咧係作為我哋一個日卡夜酒同埋我哋一個私人宴會廳嘅。咁我哋平時咧會穿過呢一個我哋嘅風雨連廊，呢度係第一棟、第二棟，然後後邊嗰度第三棟，咁啊連住過嚟。風雨連廊咧，我哋穿過去之後就會到咗我哋一個健身房。我哋往前面行少少。咁其實呢一種生活方式咧，啱先我點解話會比較啱我哋啲年輕人？其實你嚟到即係翻到屋企之後咧，你唔會話有過多嘅想落樓下散步。可能咧你最想要嘅可能落樓買啲嘢，或者係你食嘢比較方便，或者你落樓下可以簡單做個 gym。咁我哋呢邊咧係完全可以滿足得到嘅，因為啱先咧我已經落嚟呢度睇過啦。咁我哋中間嗰個位置咧，亦都係我哋呢一座就係屬於一棟樓下一個飯會所嚟嘅啦。中間咧會有一個中庭休息嘅位置。咁呢一度就係我哋嘅健身區，以及嗰邊咧就屬於我哋嘅嗰個理療之類啲嘢。我哋往呢邊行。呢邊咧就屬於我哋一個健身一個區域啦。咁同埋咧喺中間呢一個位置，佢係亦都係做咗有呢啲佈置嘅，即係你嚟到呢一度，你休息又好啦，或者係你嚟嘅一個觀感，俾到你嘅舒適度咧係非常之唔錯㗎。我哋繼續往入邊，咁佢嘅健身區域咧亦都係做得會比較現代啲啦，比較通透。好似我跑步近排真係缺少鍛鍊。OK，
嗱，咁其實咧呢邊就係望住後邊我哋一個鑽石灣，即係以前嘅一個琴海新城一啲組團啦，同埋後邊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黑白面將軍山嘅。健身房呢一個空間咧，佢唔會話係封閉嘅，所以其實俾你嗰種運動嘅 feel 咧，會更加舒適嘅。呢度亦都會有休息區。咁當然我哋都係會員制嘅，我哋繼續再過嚟呢一度有啲跑步機啊、單車機啊，以及呢一度。咁其實大家會唔會覺得呢個健身區？哇！Eden 好細喎，我哋睇翻呢度。咁其實而家咧，我哋係3樓嘅。咁樓下呢一度咧，會仲大有一個空間。我哋而家一直都係3樓，未落過2樓嘅。咁2樓咧，佢而家仲整緊。譬如呢一度大家見到有個，sorry， 有個球台同埋我哋嘅乒乓波網球嘅一個發射器。咁其實咧，跑步機啊呢啲全部都有嘅。只不過2樓佢開放嘅一個即係設施仲喺度整緊，所以就未有咁快開放。咁我哋咧而家再帶大家睇埋我哋，其實呢一度咧就健身區域嘅，我哋睇下 hea 啲嘅，即係我哋揼骨之類嘅。佢呢一種咧做嘅咧係比較輕些、比較高定少少嘅。咁其實佢打理起身咧就後期需要比較大嘅一個物力，即係我哋嘅物業人員細心啲去做啦。OK， 我哋穿過嚟呢邊。穿過嚟呢度之後咧，呢一度屬於我哋呢一棟樓，即係一棟，我哋企翻中間位，呢一個咧係我哋1樓嘅一個 lobby 入會大堂。點樣分辨咧？兩邊各有3部電梯上去我哋上邊8層。右手邊呢一度咧，亦都係有3部 lift 上去去我哋嘅另外一邊。我哋再睇翻隔離嗰度 ，OK。呢一度穿過嚟咧，就有啲普拉提啦。呢個只不過係我哋1棟樓下㗎。咁我哋仲有2棟，以及我哋3棟。呢度穿咗過嚟咧，嗱呢一度有一個普拉提嘅瑜伽室啦。我未做過 yoga，但係我覺得 yoga 呢個運動應該唔傷身吧。鍛鍊下啲腰骨都幾好。我哋有啲客戶都係瑜伽老師嚟嘅。返會所以及生活館咧，就會比較偏向我哋年輕人會鍾意多啲嘅。呢個普拉提嘅一個課室，包括我哋出邊仲會有一個空中花園。咁我其實覺得年輕人咧，可能對於呢種新型嘅一個社區就會比較接受容易多啲。咁可能我哋啲長者啦，或者係我老豆媽子佢哋咧，佢哋就會比較中意傳統啲可能小區可以行一行散一步呢種。OK， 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翻中間個位置，然後帶大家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睇下先。咁穿出嚟呢一度咧，都係我哋中間庭院嘅一個位置。咁我哋而家咧，因為嗰邊有人，我帶大家睇下呢邊呢邊嘅電梯佢係咁樣嘅，過到嚟呢度咧。呢邊會有3部電梯可以上去嘅。呢度穿過嚟啦，呢度有1部、2部、3部，總層高29樓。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上去參觀下我哋嘅示範單位。Let's go。OK， 咁我哋而家接嚟睇第一個單位就係58方嘅呢一套咧，最平130萬可以入手嘅就係呢2間天井位呢2間。由呢邊咧望東面呢邊東南面，呢邊東面，呢邊望西面。OK， 嚟，我哋睇翻58方600尺嘅單位，一眼望過嚟咧，麻雀雖小，但係咧五臟俱全。睇翻廚房個位置，你其實兩公婆住咧，住喺咁熟悉，即係咁成熟嘅一個位置，其實你唔會話自己煮飯嘅，但係煮個餐蛋麵都係夠嘅。交付標準咧，上面呢啲櫃同埋我哋油煙機燃氣灶係做好俾大家。呢度有一個生活間。即係我哋嘅洗衣間但係咧佢呢度係對住個天井位呢度有個天井位，所以後期大家可以做個風窗又得或者係你做個抽濕機又得，或者係你做埋個控乾機。咁其實咧你嘅生活方式就會簡單啲，都唔使晾衫如果我哋國外翻嚟啲客戶咧，咁其實就咁做就會比較好啲。咁後期呢一度咧會有交付有一排我哋一個鞋櫃，攝影師企翻呢個位置我哋呢一度會有我哋一個鞋櫃啦，
收納櫃嘅一個空間啦。打開俾大家睇下呢一度。OK， 咁大家會好奇嘅，我哋嘅雪櫃擺喺邊度？隱藏咗喺呢個位置。呢度會有個雙門嘅雪櫃一個位置，是唔是可以過嚟？呀，冇錯，係啦。呢度有個雙門雪櫃嘅一個位置，但係呢邊嘅櫃就唔係交付標準，後期可以自己做啊。上面呢啲後期可以自己做啦。咁呢一個空間咧，相對嚟講都係足夠嘅。OK， 是唔是我哋再轉翻個位置啊？因為相對想俾大家呈現就比較全面啲嘅。兩個人一個吧台位置啦，佢做咗一個 island， 後期呢一個咧唔係交付標準，大家可以參考咁做。下底開間3.5米，呢邊咧係望翻我哋一個東面嘅，東面就係望住我哋十字門，所以其實呢邊嘅價錢佢係最貴嘅。啊，我哋而家樓層咧喺5樓，加埋下邊3樓咧，其實係去到個位置已經去到10樓噶啦，因為下邊挑高咧係去到6米，我哋中間又加咗2層上去，我哋而家又喺5樓，所以其實係10樓一個視野嚟嘅啦。望去我哋嘅右手邊就係我哋嗰個叫做馬騮洲山，以及我哋晚黑咧亦都可以望到 IFC 嘅一個夜景。如果你高少少一個環境咧，你到澳門嘅煙花節或者係元宵啊，我哋嘅中秋呢啲節日咧，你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澳門嘅一個煙花節啦。啊，放煙花嘅位置大概都喺呢度，咁我哋大家都可以見到今日其實佢嘅天氣咧都係比較正嘅。望後邊呢一度咧就係望住我哋嘅北面啦。所以呢一邊嘅朝向咧，佢基本上就係我哋一個琴河新城嘅住宅組團啦。呢一度咧就望住個學校，其實唔係話望學校有幾好，只不過係望學校佢嘅景觀相對嚟講係開揚啲嘅。58方600尺嘅單位，2個房間，一個洗手間。Let's go， 睇翻第一個先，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一個企缸位啊。咁其實咧一個人住呢一套單位，你係好舒服嘅。啊！呢一間房咧，天井位嚟嘅，呢邊係有窗，但係係黑嘅啊，但係可以通到風，天井位嚟嘅。呢一間房間就可以作為你嘅衣帽間。咁如果係女仔一個人住嘅話咧，呢度作為你嘅化妝間、衣帽間係完全足夠嘅。咁呢一間咧房間就可以作為我哋嘅休息間房啊，你就可以做翻一間床啦，然後你嘅衫啊、衣櫃啊就唔使話擺喺呢度。咁呢一套最平130萬起啊！我哋睇翻個價錢報俾大家好嘛？首先我哋嚟睇16樓，我哋而家係5樓，5樓嘅景觀俾大家睇下啊！呢個係5樓嘅景觀，出去少少望到個山，係全面少少啦，左右揈一揈，俾大家感受下呢個景觀，因為係人哋買樓嚟噶嘛，我哋要係啦睇全面啲。OK， 睇翻個價錢，首先天匯一棟16樓15方，然後咧我哋望個原總價係134萬，折後嘅價錢咧就係129萬，即係130萬啦。我哋訂金5萬蚊，剩低呢一啲咧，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詳細咁樣，我會再同你解釋一下。首期15%，我哋只需要俾19萬，即係20萬啦。按揭30年嘅話咧就係4600。咁我哋嘅雜費包含咗我哋嘅契稅、改造費、物業維修基金、簽約費，共計咧2萬零蚊。啊，呢個就係成套樓嘅所有一個費用啦。OK， 咁呢一個係58方嘅，咁我哋再睇埋85方嘅。Let's go。好啦，各位朋友，咁你接落嚟睇就係05同埋我哋12呢一個戶型85方，成個小區啊，唔係成棟樓咧，就只有呢兩邊啊嗱，譬如話我哋一棟咧就呢兩個邊位48套，二棟嘅話咧46套，因為佢係少一層。3棟都係46套，咁加埋一齊3、4、12，成個小區1200套貨，只有12套貨，所以呢一個係比較稀缺嘅。咁其實佢呢一個咧做起身嘅兩房會比較舒服啲啦，85方啊，門口呢個位置咧 open kitchen 啊，我哋嘅櫃啊、油煙機啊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就冇洗碗機啦。咁我哋出嚟呢邊咧，大家可以見到佢呢一個同我哋05唔同嘅話咧，就係佢係呢一個天井位咧，佢係又有採光嘅。啊，係露天嘅，望出去對面就係我哋嘅灣仔1號。啊，呢一個係05呢條腿。OK，咁大家都可以見到佢比較扯風嘅。攞張紙俾大家 feel 一 feel。啊，呢個係有通風嘅一個效果嘅。所以其實貴咧有貴嘅道理，但係如果你唔係話自己住嘅話咧，佢呢一個58，我係覺得首先你唔使俾咁多錢，再加上咧你每個月如果係攞嚟度假用係完全足夠嘅。
OK，咁我哋睇翻呢一個85方，大家可以見到廚房啊，係我哋嘅客廳啊，包括呢一個位置，亦都係做咗我哋隱藏式嘅雙門冰箱嘅位置。啊，呢度有個雙門冰箱一個空間，呢個都可以打開嚟嘅。啊，有個雙門雪櫃位啦。咁其實呢一度咧，後期大家就可以去按照你自己中意嘅呢種風格去 design 設計。咁空調係做好俾我哋嘅。咁呢邊亦都係望住我哋東面十字門小學呢邊。啊，咁大家記住啦，望小學呢邊咧就係東面，望灣仔或者係望到山就係東南向。啊，即係我哋嘅南向啦。咁呢邊就同樣嘅，同我哋啱先58係一樣嘅一個景觀。OK， 我哋睇下個房間先。咁其實轉翻個鏡頭過嚟啦，係轉翻個鏡頭睇過嚟啦。呢一個客廳亦都係相對通透一個景觀，比較唔錯嘅，空間感都比較唔錯。我哋再睇翻呢邊，嗱有3個房間。嗱，我哋睇下第一個，嗱呢一個就係我哋一間客房嚟嘅，85方3房2衛嘅一個設計。其實咧每間房都係好通透。呢個主人房我哋最後睇。嗱呢一個係我哋嘅客衛，客衛係做咗我哋分段式嘅，咁亦都係後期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呢個鏡面櫃啦都係有嘅，啊呢個鏡面櫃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嚟嘅。浴室咧就呢一度有一點唔好，就可能會通住我哋一個露台，但係好在佢係通風嘅。啊，咁企缸嘅空間係足夠嘅啦。我哋再睇翻呢邊呢間客房 ，OK。咁呢一間客房咧，佢嘅景觀採光面都比較唔錯。啊，呢一邊比較黑，所以後期我哋需要拉簾。咁呢邊同樣係望出去嘅採光都比較勁嘅。呢一間建議作為衣帽間。睇翻隔離主人房。咁主人房過到嚟呢度咧，啊，我哋再睇翻呢度。門口呢個空間就可以做埋我哋一個衣櫃啦。咁再過嚟呢度啦，擺翻一個衣櫃嘅空間，佢係目前係夠嘅。咁呢一度咧，大家如果唔使直接做埋一排嘅櫃咧，你擺衫同埋隔離呢一度，你可以做埋作為我哋一個衣帽間。OK， 我哋入嚟睇下。好啦，咁入到嚟呢度就屬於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咧亦都係做咗我哋270度一個採光窗。啊，呢一個85方嘅單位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屬於喺邊位。啊，所以佢就係我哋望嘅景觀，呢邊屬於東，呢邊屬於南，東南位啊，邊各一個位置。咁其實你高層咧，呢個景觀望出去就非常之舒服啦。啊，咁攝影師可以俾大家睇下個洗手間。好啦，咁我哋呢一套85咧，亦都係幫大家計咗一個樓層單。啊，我哋睇翻個價錢。而家我哋喺5樓，啊5樓一個示範單位。但係咧，實際上我哋企嘅一個樓層要去到10樓左右啦，啊會抬高少少嘅。咁我哋計咗呢一套咧係12樓嘅，come here 過嚟85方12樓一個單位 ，total 一共咧就只有48套貨，即係我哋05嘅望呢邊嘅話咧，48除以2啦，就只有24套貨係望住呢個景嘅，剩低24套咧係望嗰邊。即係望嗰個樓嘅，轉過去，冇錯啦。啊，剩低24套係望入邊嘅，望住呢個角位嘅，東南角位嘅，只有24套。好，我哋繼續。譬如話，我哋睇翻個房號12樓1205啊，咁呢個係我哋嘅房號。面積嘅話咧係84.77啊，原總價233萬，咁折後嘅價錢咧226萬。我哋亦都係訂金5萬蚊啦。呢個按揭所有啲嘢咧係我會親自帶住你去問銀行同埋簽按揭，包括你付款嘅每一筆錢咧，我都會幫你查好先啊，過咗個風險先。咁你首期咧正常15%，咁你按揭首付只需要俾35萬。咁我哋按揭嘅話咧，按30年8000左右啦，25年就9000。其他啲雜費，譬如話我哋嘅契稅嘅話咧，係收樓嗰陣時先需要再交嘅。改造費2000，物業維修基金7600，簽約費1400，total 合計34000左右。啊，呢一個係成套樓嘅一個價錢，即係我哋圍落嚟呢套12樓攞落嚟嘅話咧，230萬。咁當然啦，呢個價錢係仲可以再傾嘅，只不過咧我哋望翻呢邊景觀嘅一個即係貨源咧，唔會話特別多。好啦，咁我哋今期咧其實喺呢個位置就會同大家做翻一個結尾，會唔會背方啊？唔會啊 ，OK，咁我哋同大家做翻個結尾啦。咁如果係你都住喺東涌，或者係你諗住話輕資產，或者我想控制，唔想俾咁多，我只想話買一個資產
無論係前期我自己住又得，或者後期我唔住啦，我掉出去攞去出租，起碼佢個回報率比較可觀嘅話咧，咁其實喺呢一個十字門呢個片區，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佢嘅城市面貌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點解話會推薦呢一個位置咧？你好似我哋嘅灣仔1號，舊年我哋賣嘅樓王單位咧，都要去到千幾萬，包括我哋中海環宇天下矮啲嘅嗰啲洋房咧，都係要去到我哋即係講緊6萬幾蚊咧一個單價，尺價咧要去到6000幾蚊。好啦，咁其實呢一個 location 咧，我哋中海環宇天下早期佢老地嘅一個價錢咧，都要去到24000。我哋而家圍翻落嚟嘅節後嘅單價咧，都係24000到26000之間。咁其實呢一個我係覺得如果係有興趣想輕資產嘅朋友，特別係我哋年輕人咧，手頭上唔想話即係揞咁多錢喺層樓上邊咧，又想即係自己輕鬆啲又想有屬於自己嘅空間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度亦都大家可以作為一個考慮OK， 咁我哋今期咧可能會比較囉嗦啦，即係我想講得更加全面啲，俾大家去了解多啲。咁我哋由大嘅一個環境、一個片區，再嚟到我哋細嘅一個琴浦新城嘅一個組團十字門片區，再嚟翻我哋天匯屋苑自身。咁呢條片你睇完之後咧，如果有啲咩講得比較唔清楚或者係唔明嘅朋友咧，可以 WhatsApp 我我哋電話係96961987。咁大家咧亦都可以提前做啲諮詢。咁我哋約個時間。我哋可以輕鬆少少，朝早過嚟，我哋睇完屋苑咧食個飯，然後再睇下周圍嘅一個環境，或者我哋再需要翻去考慮下都係冇問題嘅。咁最好咧都係提前大家預約翻，即係俾個時間我準備好接待你哋。OK，咁我係 Eden，記得點讚同埋關注，我哋下期再見，拜拜。